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喂，虎年啊就嚟到咯噃，咁啊呢個新年嘅時候，當然係要整啲糕點啦。咁啊好多人都會整嘅咧就係蘿蔔糕啦。咁今日咧我都要教一教你整咧我嘅 version 嘅蘿蔔糕噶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！嗱，整蘿蔔糕嘅食譜咧，我相信坊間咧都有好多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發現咧有好多譬如話啲片啊，成日都冇教大家咧點樣去處理嗰啲臘味嘅喎。嗱，臘味其實本身咧就咁擺咗喺出邊咧，即係街度一條條掛喺度嗰啲咧，其實都污糟嘅。首先咧，你知道啲臘味係要洗咗先至可以去煮嘅嗬。仲有咧，嗰啲臘味咧係未熟，你知㗎嗬。所以咧，其實整蘿蔔糕最緊要嗰個步驟咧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就係反而咧去處理嗰啲臘味啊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要處理下啲臘味先，嗱，好緊要㗎，睇實咯。嗱，今次咧我哋用啲咩臘味咧？有當然臘腸啦、潤腸啦，同埋呢一個臘肉嘅。OK， 不過第一樣嘢咧，頭先講過咧，就要將佢哋清洗先。好啦，我而家攞嚟清洗啦嚇。好啦，清洗咗咯喎。好啦，咁雖然咧我都覺得我講以下呢一句説話咧都好似幾愚蠢咁啊，但係咧我都要講噶啦。清洗呢一個臘腸同埋臘味咧，千祈唔好用洗潔精去洗喎。我驚有啲人咧清洗啊！梗係用洗潔精乾淨啲啦，冇 OK，no，我都要提一提大家，清水洗就得噶啦 ，OK， 好啦，繼續咯噃，好啦，我哋清洗咗啲臘腸之後咧，預備定咧一個兜，因為咧我哋要將呢啲臘腸同臘肉咧去蒸一蒸佢噶。咁啊點解要蒸一蒸佢先咧？因為咧臘腸啊、潤腸啊、臘味呢啲咧都係乾晒乾晒，咁入邊咧即係啲水分係冇嘅係。咁啊蒸咗之後咧熟之餘咧仲可以加翻啲水分落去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擺好佢啦，咁啦，唔使一定擺得咁靚嘅，咁都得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揾個保鮮紙啊包住佢啦。哇！喺呢個咧就真係唔可以唔講啦。近來咧我發現到咧，原來咧呢一個佳能嘅保鮮紙咧出咗呢一個喺安全滑刀裝喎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因為咧我唔知你有冇用保鮮紙嘅experience 啦嚇，就係嗰啲保鮮紙咧個掹出嚟咧，跟住啲點解啊成啊咁樣，跟住又掹落去啊，依個又唔知放喺邊啊。有陣時咧係幾惹氣㗎，咁啊但係咧。有咗呢一個滑刀裝之後咧，係方便好多噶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做一次俾你睇下啦。咁你要包個嘢喺度啦，然後咧將個滑刀咧放喺度啦，跟住攞啲保鮮紙，然後咧一拉冚住一燙，咁啊甩咗噶咯喎。然後包實，係咪好方便啊？太方便啦呢一個，咁啊所以咧，我覺得真係要話聲俾大家聽啊嚇，同埋咧佢喺個用量超大喎，有成550尺，好多啊嚇，有排你用啊 OK， 咁就都幾安全嘅，因為咧我會發現咧呢一個戒刀咧唔戒手嘅，你睇我嘅手指喺上面咁樣喺度搓都唔戒手。咁所以如果你同小朋友一齊，譬如話煮嘢食啊、煮曲奇餅啊、剩啊嗰啲咧，呢一個咧就絕對好安全嘅，俾佢哋用都得啊。好啦，咁啊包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去蒸咯呢啲臘肉。咁啊點解我哋要包咧？純粹係因為咧唔想嗰啲倒汗水咧滴翻落去㗎。OK， 好啦，水滾，我哋將個臘肉咧放落去，揼翻住佢。我哋蒸咧大概20至到25分鐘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做啲乜嘢咧？呢個時候我哋要刨蘿蔔。好啦，咁啊我哋刨蘿蔔咧都有少少技巧嘅噃，我哋即刻話俾大家聽先。好啦，嗱我哋咧今次咧，哇係咪好壯觀咧？整蘿蔔糕，梗係一次過整晒送俾啲親戚朋友啦嘛，係咪先？呢度咧就差唔多你有7斤鬆啲㗎。OK， 哇，好肥美啊啲蘿蔔。咁點解有少少技巧咧？嗱，我哋切咗個頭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刨個皮啦。咦，你可能嚟到呢一度，咁咪刨好咯咁樣。嗱，我咧
就 suggest 大家咧可以咧再刨多一浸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嗰啲蘿蔔咧，依啲咁嘅地方咧，即係嗰啲根咧，可能喺個表面已經生咗少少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刨深啲嘅話咧，個蘿蔔咧就唔會有一啲根啊、絲啊喺度咧。咁你食落去咧又會好味啲，冇咁即係渣嘅喎，係食落去。OK， 可以刨深啲嘅。好 OK 噶啦，咁樣一見咯喎，繼續。好啦，咁啊刨晒啲蘿蔔啦，非常之青靚嘅白淨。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咧再切咯噃。好多人驚整蘿蔔糕咧，就因為咧要刨蘿蔔呢一個過程嘅。嗱，其實咧你就唔使一定要刨嘅，你可以咧將佢切絲咧都 OK 嘅，因為咧你起碼咧真係可以食到啲蘿蔔㗎。咁啊，你會開心啲咯，因為蘿蔔糕你真係食到蘿蔔。係啱噶嘛。好嚟啦，攞定個兜出嚟啦。咁啊，然後咧，我哋切平均地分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切片啦。然後咧，再切條啦。嗱，其實咧可以係咁長咁薄都 OK 嘅。我覺得你已經夠數噶啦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如此類推，繼續切。好啦，刨完呢一個白蘿蔔之後咧，嗰啲臘腸同埋臘肉咧又啱啱好蒸好咯噃。熄火，好望望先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多水喺度啊，所以一定咧要擺一塊保鮮紙喺度啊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大件事噶啦。好，拎走啲白蘿蔔先，攞佢出嚟啦。好，揭開佢。哇，好香哦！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要將呢一個臘肉同臘腸咧攤凍一陣先，因為咧我哋要將佢切粒啊嘛，係咪？嗱，而家咧要做啲乜？我哋咧就要清理咗呢一個鑊先，因為咧我哋而家要開始煮一煮嗰個蘿蔔啦噃。好啦，我哋要點樣煮嗰啲白蘿蔔咧？首先咧個鑊咧，我哋就唔好開火住，我哋咧就咁咧倒咗啲白蘿蔔落去先，跟住我哋要加鹽啦、砂糖、胡椒粉，加少少水啦，然後咧我哋要撈一撈佢啦。好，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開呢一個中慢火咧去煮下佢先。好，咁啊，而家有嗰個蘿蔔咧喺度煮下啦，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就會去搞一搞嗰個粉漿咯喎。好啦，粉漿嘅材料咧，其實係好簡單嘅啫，3樣嘢嘅啫，甚至乎有啲人咧係2樣嘢嘅啫喎。有啲乜嘢咧？嗱，我哋呢一個 version 咧就有呢一個粘米粉啦，就鐵腳嚟㗎啦呢一個。咁啊，第二個咧澄麵咧，有啲人咧就話，我哋唔落澄麵嘅，有啲人話，梗係要落澄麵啦咁樣。澄麵嘅作用係啲乜嘢咧？其實咧就係想令到個糕咧就紮實啲啊，咁啊切出嚟嗰陣時咧就冇咁散嘅。我又覺得咧淨係粘米粉都得嘅。不過今次咧我哋就試下用埋澄麵，咁咧等個糕咧就紮實啲嘅。OK， 好啦，揾一個大兜落咗個澄麵先啦，跟住咧粘米粉，然後雞湯，好攪勻佢。好啦，咁啊粉漿已經搞掂咗啦，咁啊蘿蔔咧又要煮多陣喎。咁而家有咩做？我哋切臘腸啦。好啦，咁啲臘味咧經已凍晒啦，我咧就覺得衞生啲咧，揸住個手套好啲嘅。OK， 嗱，首先咧我想同大家講下個臘肉嘅喎。嗱，臘肉咧佢呢度咧有一塊皮咧，我哋係唔食嘅，因為太過韌啦。於是乎咧，我哋要切走佢㗎。OK， 就係呢一塊啦，呢一塊我哋唔要嘅。OK， 咁跟住我哋咪切粒咯，其實真係好靚，其他透明啊啲肥膏 ，so nice。當然又肥肥地咁啦，係咪？好，如此類推，繼續切。好啦，咁啊切臘腸咧可以咁切嘅，將佢切開咗一半先啦。咁然後咧喺呢一個開口位度一半。然後再將嗰半咧再切一半，即係變成咧1/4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咁樣切粒啦。咁啊齊整啲咯。好啦，咁啊啲臘腸啊、臘肉啊、潤腸啊都切好晒啦。咁啊跟住咧嗰個蘿蔔咧，我哋又望一望先。嗱，我哋煮嗰陣時咧間唔中咧，我哋都要兜一兜佢㗎嚇。咁我哋要煮到佢有少少半透明咁樣咧就 OK 㗎啦。
咁啊而家都 OK 嘅咯喎，已經好。跟住我哋要熄火啊，咁然後咧我哋要等佢攤凍咗先至落呢一個粉漿，因為咧如果我哋而家即刻落粉漿嘅話咧，嗰啲粉漿就會煮熟咗，就會一嚿嚿噶啦。OK， 跟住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炒香啲臘腸同埋臘味啦。好啦，咁啊除咗呢一個臘腸同臘味之外咧，當然我哋仲有呢兩樣材料啦。我就中意放冬菇同埋呢一個蝦米，好緊要嘅，一定要放噶。嗱，蝦米咧我哋就浸咗水之後，擎乾水再切碎啦。然後咧冬菇咧我哋要浸水啦，浸完等佢軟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切粒嘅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揾個煎 pan 啦，興熱咗佢之後咧，我哋落啲咁多油 ，OK， 啲咁多。因為你知道嗰個啲臘腸啊臘肉都好多油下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哋唔需要太多噶啦。好啦，我哋放佢落去咯噃，放啲臘肉先，我哋放埋啲臘腸，跟住潤腸。哇！呢啲冇晒啊！好，咁啊炒下佢，咁啊等多啲油咧可以咧炒出嚟啦。咁啊同埋咧炒下啲臘腸啊臘味啊，梗係會更加香啦，咁啊更加好味噶啦嘛。呢個時候放啲蝦米落去，冬菇兜佢先，哇好靚啊！我哋炒到咧啲蝦米咧索緊少少油咧就差唔多噶啦嚇，搞掂，得翻上去啦，唔使洗兜啊！好啦，咁啊炒晒啲潤腸啊、臘腸啊、臘肉啊、冬菇、蝦米之後咧，我哋仍然都係要等一等呢一個蘿蔔咧攤凍多少少咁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將呢一個肉咧就放喺一二角啦。咁我哋為求安全起見咧，當然係用保鮮紙包住佢啦。非常之方便啦，拉出嚟冚實佢，然後咁一燙 ，very easy。搞掂，咁呢一個佳能保鮮紙咧係 FDA approved 之外咧，咁啊仲有係冇塑化劑啦，咁啊對於你屋企人嚟講咧又安全啦，仲要而家出咗呢一個咧安全滑刀裝咧，非常之方便噶嚇 ，OK， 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等嗰個蘿蔔涼少少啦，咁啊而家咧冇咩做，不如飲杯咖啡先啦。好啦，咁啊蘿蔔咧卒之咧就係攤凍咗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撈埋晒啲材料一齊咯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第一樣嘢要放嘅咧就係呢一個臘味臘肉啦。哇，正啊！哦 ，very happy，very happy。一諗起咧就嚟有得食咧，我就好興奮啊！真係。好啦，輕輕撈下佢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嗰個粉漿咧倒落去咧一齊撈咯噃。喺呢一個倒落去之前咧，我哋要攪一攪佢啊，等佢再勻順翻少少。可能你要揾個 spatula 幫一幫你啦，倒咗落去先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撈嘢嘅時候咯喎，好勻順啲啦啊！我覺得我呢個蘿蔔糕係好足料咯，正啊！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你就去揾啲盒咧去裝住嗰啲蘿蔔咧，然後攞去蒸咯喎。嗱，我咧就覺得咧用一啲長方形嘅盒咧就係好啲嘅。點解咧？圓形嗰啲咧，我成日都覺得切到去側邊咧，硬係有一塊好細嘅咧，同埋斜咗邊咧，唔知點咁樣嘅係。咁啊，我覺得咧咁呢個長方形咧又攞出嚟容易切啲啦，咁啊又平均啲啦。anyway 冇所謂嘅嚇，圓形長方形你自己中意就 OK 噶啦。好，開始筆啦！我哋咧唔使整到咁滿嘅 ，OK？ 如果你有咁多盒嘅話咧，我哋擺到咧差唔多滿，爭少少，唔好鋪滿晒佢住。好，繼續。好啦，每逢咧有啲緊張關頭咧，總係有個人仔咧要標出嚟咧，話要幫手㗎。你係咪諗住最後嗰個步驟先幫爹哋咧？係。咁你咧幫我包一包嗰啲蘿蔔糕啦，因為咧我哋一陣蒸嗰陣時咧，我哋又要咧驚嗰啲倒汗水咧滴咗落去嘅，咁所以咧包住個保鮮紙咧就啱噶啦嚇。OK， 好嚟咯噃，你試一次啦，我哋揸實啲啦，包住佢先，啱啦，咁細心嘅，你唔記得 cut 喎，耶，好 ，very good， 搞掂咯 ，give me 5，幫我做埋跟住嗰啲啊。好啦，水滾，我哋可以攞去蒸啦噃。好，排隊。
要蒸幾耐咧？蒸1個鐘頭啦嚇，中火蒸1個鐘頭咁啊！哇，似乎我都有幾個鐘頭嘅嘢要做喎嚇。咁啊，而家唞下先啦，1個鐘頭之後翻嚟有得食。好啦，過咗1個鐘咯噃，打嚟望望先。哇，熄火，正啦。OK， 嗱，而家你要做嘢係咩咧？打開個保鮮紙啦。哇，辣手啊！哇，好足料啊呢個。跟住插支筷子落去，攞上嚟啊，咁咧就係 ready 啦，已經即係有少少白白啲色咧，咁就係 ready 噶啦。耶！攤佢一陣咧，可以切嚟煎噶啦。揼翻啲葱花先，哇！即刻靚仔晒，好，然後切啦，好新少少。哇！呢個足料咧，所以咧真係要小心啲切啦。哇！超正啊！呢個真係蘿蔔糕啦 ！Oh my goodness！ 好啦，呢個蘿蔔糕就完成咯喎，咁啊梗係要食下佢啦！哇！呢個真係足料蘿蔔糕啊！呢個哇，真係啖啖蘿蔔啊！very good，正啊！煎埋之後咧，仲好食啊！喂，有機會跟嚟做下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多謝晒，食多嚿先。